歡迎大家嚟到坡樹窿。今日阿坡度咧，再次請到 Simon 上嚟嘅。Simon 你好。 Hello， 坡你好。Simon， 我哋一路都講緊寬恕啦，大家希望都透過嘅節目都能夠了解到多啲啦。希望關於寬恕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話題。咁今日咧，我哋再講多少少，可以話一個大家有時都有個疑問，可能關於寬恕呢個問題。咁就係話，我哋係咪要不停咁寬恕咧 ？Simon， 如果有個人係對佢好差嘅咁樣，日日都見到佢咁樣，咁有時覺得好辣，咁點算呢？係嘅，真係有啲咁嘅情況，我哋都係要面對現實，都要有呢個情況。正正阿坡你講呢一個嘅情況咧，好多喺信教嘅人士咧，都特別有呢一個嘅迷思咧，就係話耶穌佢喺福音上面講啦，我哋寬恕70個7次啦，係咯。其實70個7次就唔係490次，即係數住490次手指就第491就唔使，就唔係咁，即係其實佢係無止境嘅一個寬恕。咁係咪呢個無止境嘅寬恕，就算我哋點樣被人傷害，我哋都要頂硬上，都要我哋所謂嘅逆來順受咧？咁樣，咁呢個其實都困擾咗我哋天主教徒啦，即係或者信耶穌嘅人士一啲嘅困擾。咁但係如果我哋細心睇一睇咧，耶穌佢要求我哋寬恕，即係一個無止境嘅寬恕，但係佢並冇要求我哋係重複受傷害。佢冇嘅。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受嘅傷害係唔應該受嘅，譬如話可能被人哋欺凌啊，甚至係家庭暴力啊、虐待啊，咁呢啲耶穌佢係冇要求我哋去受呢一樣嘢，即使佢係要求我哋去到寬恕。係，如果我哋睇翻咧福音上邊記載啦，當時好多當權者啦吓，即係啲有勢力嘅人士都對耶穌即係唔係幾好嘅。咁因為耶穌即係斥責佢哋啦，話佢哋係偽君子啊等等啊咁樣。咁佢哋曾經幾次咧係想用石頭砸死耶穌咁啊。但係其實耶穌當陣時，耶穌佢係未到佢個救贖計劃裏邊，佢係要受難死亡嘅時刻。福音上面講佢就由佢哋中間佢離開咗。仲有啲情況咧，就係耶穌佢知道有人想圖謀對佢不利，佢寧願改變佢嗰個福傳嘅行程，去咗第二度地方去避開佢哋。咁呢個正正就係話一個俾我哋睇到咧，佢都唔想我哋去受傷害嘅。即使我哋係寬恕，耶穌就肯定係寬恕我哋每一個人嘅罪，但係佢都避免佢自己，亦都因此咧係唔想我哋咧係受到傷害。明白。咁呢個好重要信息嚟嘅，因為我諗我哋好多時候學你話齋，阿 Simon 就係特別好多教友啦，會覺得愛啊嘛，我要繼續去死撐，但有時就會無形中你不斷就覺得好辛苦，亦都我諗某程度上對個佢所謂加害者咧，亦都唔係一個好健康嘅現象。即係例如佢行過你揼你一拳咁樣，日日行翻同一位又俾佢揼你一拳，咁令到好似又變咗去縱容佢咗佢咁樣。所以正正就係即係呢個可能都係一個我哋對於寬恕有少少誤解啦。我哋寬恕對方，並唔係去容許對方繼續傷害我哋。譬如頭先所講，我明知佢係會攻擊我嘅，我應該離開嗰個地方。我記得有神父都解釋過，就係話，如果譬如話喺家庭裏邊受到不必要嘅傷害，你寧願暫時離開家庭，去揾其他嘅人去幫助嗰個會傷害人嘅嗰位人士，可能佢精神或者佢某一啲嘅情況係需要治療嘅，等佢回復咗一個比較正常嘅狀態，然之後大家再去重建嗰個關係。咁又或者就係話，對方佢傷害到我，其實佢係需要承受一啲責任，甚至係法律上邊嘅責任，我哋係可以挺身而出去舉報佢。我哋唔係因為要報復嗱，即係其實寬恕最終就係話，我哋係想對方，因為我怨恨佢，我想佢呢個受翻我嘅苦，呢個就係個唔寬恕嘅心態。但係寬恕我係以一個愛嘅一個嘅情況，我希望佢係能夠離開佢而家現有一個唔正常或者係一個犯罪嘅狀態裏邊。咁如果覺得喺一啲嘅治療或者喺法律上邊，佢係應該受到一啲嘅懲處去幫到佢，係能夠改善到佢個情況嘅時候咧，我哋係有應該咧係去到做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係應該係用唔同嘅方法，一個合理嘅方法，或者一個適當嘅方法咧，係離開嗰個我哋被傷害嘅環境，就唔係表示我哋唔寬恕。其實我哋係寬恕對方，
同一時間我哋避免自己受到傷害咯。同埋頭先你咁講就係都係為咗對方好啫，你寬恕佢咧，同埋你都想呢個傷害你嘅人好啊。係啊，因為你唔想去係咯不斷喺度可能傷害完你，又傷害其他人呢。法律嘅行動都係好，因為有時可能佢不斷去加害唔同人，咁你都要停止呢樣嘢噶嘛，都有個可能你想係唔想更加多人受傷害，或者希望佢都停啦，係咪先？唔可以縱容咗咯呢件事咯。係啊，之前我哋都曾經回顧過有一個例子，呢個教宗若望保祿二世佢曾經被行刺啦，係咪？咁當時有個槍手開咗2槍，咁當然好彩教宗就急救之後佢生還啦。咁教宗即刻佢都透過即係佢嘅發言人就係寬恕咗呢位嘅槍手，仲要求大家為佢祈禱。咁但係呢個槍手就同時佢即時被捕啦，最終佢係被判終身監禁，佢都要承受翻佢自己本身嗰個嘅呢個法律責任。咁教宗佢好翻之後，仲去監嗰度探佢，咁就並唔係話我寬恕咗佢，佢就唔需要再去承受法律上邊嘅呢個責任。咁因為寬恕呢個係出於愛，即係愛係一個最基本嘅一個動機，係想改變對方嗰個心，咁並不是即係佢唔需要承受佢做咗嗰件錯事，佢應該要受嘅一個責任咯。聽到呢個都好大嘅釋放，因為係咯，我哋都要需要多啲智慧啦，識得去好妥善去處理嗰個情況咯，而唔係即係好似麻木地去咁即係去中埋去，又都係逼自己不斷去受同一個傷害咁樣，都有好多唔同處理方法嘅。頭先提過都可以揾人幫手啦，或者去行開少少，領略一啲可能一啲新嘅思維，或者可能幫到解決呢件事呢，或者係要做一個和解，咁係好多唔同嘅方法嘅。有時唔好即係困咗喺一個位度，就不斷令呢件問題發酵咁樣咯。係啊，我記得福音上邊另外有一句說話呢，就都令到好多教友都有啲困惑嘅，因為主耶穌佢話，即係有人刮你右邊面咧，你俾埋左邊面佢刮咁樣，咁好似哇咁咪即係人哋打我一拳，我要俾埋佢打第二。呢個係大家都好。咁呢個就係大家就係同嗰個寬恕好似係拼埋咗一齊去理解，覺得好似我哋就要對方嘅傷害，我哋要逆來順受咁樣，就係亦都係出現咗一個誤解迷思其中一個情況啦。但係我諗我哋都要睇清楚一個上文下理咯。咁因為其實上文呢，就係話耶穌對當時嘅猶太人講啦，佢話你哋一向聽嘅以眼還眼，以牙還牙。咁呢個其實係即係猶太人佢傳統落嚟一個對事情嘅一個嘅反應嘅方法。耶穌就話你哋一向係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呢一個模式去處理事情嘅。不過我今日就同你講，就跟住啦，即係有人刮你右邊，你就俾埋左邊面佢刮。咁如果其實上文下理擺埋一齊嘅時候呢，其實耶穌佢係想一個比較誇張嘅一個嘅方法咧，去強調以眼還眼，以牙還牙，即係話以一個暴力或者以一個報復嘅心態去回應一啲嘅唔公義咧，呢個主耶穌佢係唔主張。即係話你可能面對咗一啲嘅唔公義，一啲好似覺得唔合理嘅情況，我哋應該以一個比較平和、開放、包容或者一個寬恕嘅態度去呢個應對，尋求其他一啲比較和平嘅方法呢，係去到處理去改變嗰個事，就並不是呢係以一個暴力嘅手段或者以一個報復嘅手段呢係去到回應。如果我哋撇開咗宗教少少啦，我諗如果大家都聽過甘地喺印度係一個好受尊崇嘅一個，仲被視為國父啦咁樣。咁點解佢咁受尊崇，或者即使唔係印度，全世界嘅人都覺得佢係一個咁偉大嘅人物呢？佢就係以一個叫做不抗爭和平嘅手段去爭取印度獨立。咁因為如果一個地方爭取獨立嘅時候呢，就我諗十居其九都係要打仗啦，係咪？即係要流血啊，各方面嘅出現。但係佢係以一個和平嘅方法去到抗爭，而能夠最終達成到佢為民族所出嚟嘅一個嘅結果。咁呢個係即係受到好多人嘅尊敬。呢個正正就係佢以一個非暴力嘅方法去面對一個唔公義嘅。咁所以其實呢，俾我哋睇到有陣時我哋回應一啲唔理想、唔公義嘅情況，都有唔同嘅方法。我哋唔一定需要以一個報復
或者以一個暴力嘅手段去反制對方。咁主耶穌正正就係講呢一樣嘢，就唔係要以牙還牙，以牙還眼。咁呢個希望都能夠幫到一啲。呢一句說話，即係刮右邊要刮埋左邊呢一句說話，而一路揞住個心，即係點樣去處理呢？都希望能夠解開到大家一啲嘅心結啦。咁變咗令到我哋面對一啲我哋唔願意、唔開心嘅事情嘅時候呢，係比較容易啲釋懷，而去到做到寬恕呢一樣嘢咯。我亦都聽過呢，有人去解釋就係右邊左邊就係話，因為你打右邊同你打左邊用嘅方法會唔同噶嘛。所以係咪就係話，你就算俾人打完右邊，你都唔可以俾人用翻同一方法再傷害你？佢打左邊就要你去禮手打，反手去打乒乓波，正手反手。咁個意思係，我哋都要去改變，令到人哋覺得唔係，可能我打你嗰時係唔啱嘅。你起碼嘗試去矯正翻對方即係希望你唔可以不斷係咁俾佢係咁打右邊，係咁冚右邊，咁樣就佢就真係會好縱容咁不斷去做同一件事咁樣咯。係啦，因為頭先我哋都討論過，我哋應該避免呢個受傷啦。咁有陣時我哋用一個方法未必一定即刻成功嘅。咁即係話我哋可能改變咗一個環境，改變咗一個處理嘅方法，可能仍然都未必完全能夠離開咗嗰個受傷嘅一個情況。所以我哋可能要隨住個情況，如果第一個方法不能夠完全成功嘅時候，我哋咪改變第二個方法啦。但係最終都係以一個同寬恕同步出發啦，以愛嘅寬恕去到對待對方，同一時間去令到自己離開呢一個受傷嘅一個嘅，即係再繼續受傷嘅一個環境。咁好啊！今日我哋而家都以一個祈禱結束我哋今日嘅分享啦。咁到咗求天主係幫助我哋啦，繼續去了解多啲寬恕呢個咁重要嘅話題啦。特別係今日我哋提過話，你唔係要不斷去接受同一個傷害，反而係我哋要嘗試唔同嘅方法啦。求天主幫助啦，令到我哋能夠係跟隨翻天主意思，寬恕對方啦，同埋都有機會可能令到對方都能夠有個改變嘅機會咯。主耶穌，你要求我哋要愛近人啦，如愛我哋自己一樣。咁求你幫助我哋以透過寬恕去愛我哋嘅身邊所有嘅弟兄姊妹，同時亦都愛自己。如果自己不幸受到傷害嘅時候呢，我哋都能夠適當地避免咗再度受到傷害，同一時間都能夠寬恕對方。咁以上所求係因主耶穌基督之名，阿們。阿們。咁今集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下次再揾 Simon 上嚟繼續講呢個寬恕嘅話題啊。OK， 好，拜拜。Thank you，拜拜。多謝你收聽今集棵樹窿，記得 like、subscribe 同留言俾我哋，下集再見，主佑。